Hello，大家好，又到咗新手學呢個頻道時間啦。今日咧會帶大家嚟到佛山九江鎮九江雙晶博物館呢度咧，就遊歷一下，咁啊睇下入面有啲咩玩啦。大家請支持五部曲、訂閱、撳 like、睇廣告、Facebook、Instagram、Twitter、Share，仲記得留翻個靚言啊！未入博物館啊，喺佢嘅門口啦，都有一啲嘅古舊嘅一啲嘅廣告牌啦，咁就俾大家影相打卡嘅，咁都幾靚嘅喎呢啲嘅廣告牌，咁同埋喺門口嚟講啦，咁影相都算唔錯噶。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進入呢個嘅九江雙晶博物館嗰度啦，睇下佢有啲乜嘢展品睇下啦。入到門口啦，會見到有一個嘅大酒埕嘅，下面呢，佢會有一個嘅牌匾啦，咁就介紹翻呢個嘅九江雙晶博物館嘅。跟住呢，我哋就可以轉右直行，跟住呢就會嚟到呢一個嘅禮品部嘅，呢度有專賣一啲嘅手信嘅。咁呢度呢，有好多唔同嘅酒類嘅產品啦。咁我喺頭呢，以為就九江雙晶呢，淨係攞嚟阿媽煮餸用嘅啫。咁原來佢有咁多唔同種類嘅產品㗎喎。咁啊有啲嘅酒樽呢，都整得幾靚㗎。咁啊價錢嚟講呢，有平有貴啦。咁另外呢，原來呢，佢都有一啲嘅果汁味嘅一啲嘅酒喎。咁啊，我都買咗一兩支試飲嘅，不過都比較偏向甜嘅。參觀完禮賓部之後呢，我哋又穿過呢個嘅花園。呢個花園都幾特別嘅，有好多唔同嘅酒埕喺度啦，俾大家影相嘅。咁就嚟到呢個九江雙晶博物館啦。嗱，你會見到入到嚟呢，就見到呢度呢有個酒埕嘅壁畫嘅，上面呢就寫住一首詩啦。咁呢個就係曹操嘅《短歌行》，對酒當歌，人生幾何嗰個啊。跟住呢，就會嚟到呢一個嘅位置啦，呢個位置呢，就比較現代化一啲嘅，就會呢透過一啲嘅時序表呢去簡介翻啦九江酒廠嘅一啲嘅歷史咁樣嘅，咁都幾有趣噶。跟住呢，我哋可以沿住樓梯上一層啦，就會嚟到呢一個嘅展館噶啦。嗱，呢個嘅展館啦，咁啊展覽咗好多呢古代嘅一啲嘅歷史人物嘅擺設。分別有夷狄啦，夷狄咧就喺大禹時代造酒俾大禹飲嘅。咁另外咧，亦都有相傳啦，係中國嘅造酒之神嘅杜康啦。呢度亦都有武松嘅擺設啦。相傳武松咧飲咗18碗酒之後咧，就上山就打老虎嘅。另外都會介紹一啲嘅中國古代飲酒嘅器皿。另外咧，呢度亦都會介紹一個嘅流觴曲水嘅一個嘅習俗啦。咁咧最主要咧就放啲嘅酒杯喺啲河流之中啦，咁就隨住呢個水流就漂流，咁就嗰個酒杯去到邊個人嘅位置，咁嗰個人就飲噶啦。咁類似而家啲流水蝦、流水麵嘅玩法啦。呢度咧有一間醉酒小屋嘅，咁啊俾大家模擬一下咧，大家飲醉酒嘅情況係點噶啦。原來酒廠嘅歷史都曾經拍過啲電視劇喎，不過冇劇我唔睇噶。可能嚟到呢度呢，就接近尾聲啦，咁咧呢度呢，咁就側邊呢，就有一個嘅類似客棧嘅一個嘅場景啦，咁入面係睇啲假人喎，都幾得人驚啊都，咁啊跟住呢，就會有一啲嘅背景嘅音樂啦，咁啊好似唱京劇嗰啲音樂咁樣啦，咁入到嚟人影都冇隻，咁又有啲咁嘅音樂呢，其實都幾嚇人㗎。不過如果你咧喺度打卡影相嘅話呢，其實都幾靚嘅。咁啊，但係我就唔敢逗留太耐啦，因為真係好得人驚嘅氣氛。呢度咧都會展示一啲嘅舊酒俾大家睇嘅，咁呢啲舊酒嚟講呢，其實呢就係一啲嘅廣告嘅產品嚟嘅。咁以前呢，呢啲嘅產品呢都曾經買過廣告嘅喎，佢就會展示翻呢當其時買廣告嘅產品俾大家觀賞噶啦。咁另外啦，呢度亦都有一啲嘅以前嘅股票啦，俾大家去睇下嘅。咁呢啲呢就九江雙晶以前嘅一啲嘅股票啦。咁同埋呢邊呢，亦都有一啲嘅酒廠嘅舊式嘅一啲嘅招牌啦，咁呢啲嘅招牌都幾靚幾具價值噶，咁所以大家影下相打下卡咁樣咯。呢個品牌都有過百年歷史噶。
行完博物館啊，個人攰攰地啊，想揾笪地方飲杯嘢。我老婆話附近好似有個 cafe 可以有嘢飲嘅喎，咁我就即刻拎手機出嚟咧，就掃一掃，揾一揾嗰個嘅地圖啦。跟住原來呢，喺酒廠呢個嘅停車場後面呢個嘅位置啦，可以有條小路咧去一個嘅酒廠嘅 cafe 嗰度咧飲嘢嘅喎。咁我帶大家行呢條嘅路揾呢個嘅 cafe 啦，尋找 cafe 的故事。原來咧喺九江雙晶博物館呢個位置咧，影落去個九江大橋都唔錯嘅喎。咁啊，基本上咧成條橋都可以影晒㗎，再加上今日嘅天氣幾好啦，咁影出嚟嘅相咧都幾靚嘅。影完相之後啦，跟住我就喺沿住呢個嘅方向啦，咁啊穿過呢啲嘅草叢嘅位置啦。咁呢個草叢咧有個行人路嘅，咁啊我哋沿住呢個嘅行人通道或者一路直去。咁啊行到盡頭嘅話呢，咁就會見到嗰個嘅 cafe 嘅位置啦。咁呢度呢，就係個 cafe 啦。入到嚟呢間嘅 cafe 啦，咁啊個餐牌咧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飲品嘅，最特別就係呢一個嘅孖蒸辣 tea 喎，咁啊我就試一試呢個嘅孖蒸辣 tea 啦。價錢嚟講咧都唔算太貴嘅，咁啊平均22至28蚊一杯嘢飲左右咯。咁啊呢個嘅孖蒸辣 tea 就係28蚊嘅。我就選擇坐喺出面呢個嘅位置啦，望住九江大橋去享受下我呢個嘅下午茶啦。咁啊，其實都幾靚喎呢個嘅位置。咁除咗望住九江大橋之外啦，出面亦都係望住個海同埋個太陽啦。咁呢個呢，就係孖蒸辣 tea 啦。嗱，我懷疑咧呢一杯嘢呢係加咗少少孖蒸嘅成分嘅飲品啦，跟住另外呢，咁嗰支嘢呢，即係而家倒緊嗰支呢，就係咖啡嚟嘅，咁啊撈勻咗之後呢，咁就可以飲得噶啦。嗱，味道嚟講呢，酒味就唔係話太過重嘅，反而咖啡味都幾濃，咁唔難飲嘅，幾好飲嘅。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咁請訂閱我嘅頻道，俾個 like 我，同埋介紹俾朋友啊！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多謝晒。